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示範呢一盤啦嚇，咁可以擺喺教會嘅一個嘅擺設嚇。咁我會用到呢啲嘅椰葉嚇，咁做一個咧嚇，我哋叫地台式嘅一個設計咁樣嚇。咁我會用到啲椰葉啦嚇，咁另外咧有呢一隻嘅紫羅蘭咁樣嘅嚇，再加埋其他嘅譬如玫瑰啊木百合啊咁樣嚇，就同大家咧就做呢一盤咧嚇，就可以用呢一嚿嘅泥嚇，就做一個地台式嘅設計嘅。咁首先我哋呢啲嘅椰葉咧，我哋要咧就剪一剪咗個頂去嚇。咁我哋呢個尖呢個位置咧，我就唔要啦。咁你斜斜地咁樣剪尖嘅呢個位置全部都係噶啦。個頂呢部分就唔要咁全長咧就大約嚟講咧，你預翻佢咧都有成32寸㗎啦，最長嗰啲好似呢啲咁樣剪咗佢，長長短短就 OK 㗎啦。咁你大約幾多塊到咧？咁樣你起碼咧都要有5條嘅咁當然可以多啲多啲咧個層次就鮮明啲咁樣好啦，咁我哋咧就剪咗呢啲之後咧，我哋可以擺得㗎啦。好，咁我哋咧集中咧長嗰啲長嗰啲，咁我哋擺後邊垂直嘅咁樣。咁另外有一啲短少少嗰啲就可以喺前面啦左右咁樣都可以加。長嗰啲先擺嘅，我哋長嗰啲先擺喺呢啲位置。咁有陣時都幾難控制嘅即係特別咧。即係佢本身如果好長嘅話咧好似兩邊喐咁樣嘅咧，咁你就要頭尾咁樣捉住佢先逐啲放落去咁你插咗幾次咧，就會多啲經驗㗎啦咁大概咧，我哋可以擺呢幾支先咁另外一邊咧咁我哋咧就會用呢一個嘅紫羅蘭啦有啲咧就叫做麝香嘅咁樣咁我哋咧就都會用到咧佢嚟做線條嘅。咁你大約預翻佢咧就22寸長度最長咧22寸度啦好啦，咁有陣時咧，譬如如果佢有啲高啲嘅都 OK 咁咧你可以將佢咧放喺側邊同樣啦有啲長有啲短咁樣嘅咁你可以差唔多咧就即係大約嚟講咧就預翻佢咧就15至到22寸我長長短短都 OK 咁你可以喺佢前面咧再加。咁好似呢啲葉咁樣，你要搣減啲嘅因為呢啲葉咧就唔需要太多同埋咧佢會阻住你喺前面擺花嘅。咁所以你可以搣減啲喺前面呢部分嘅葉，咁然後再加翻啲啦喺佢前面可以再加翻啲呢一啲嘅麝香啦咁樣側邊可以喺呢啲位置我再加啦咁你可以嚟加幾支長長短短咁樣中間呢啲位置都可以加。咁最好咧就有啲高有啲低咁好睇啲嘅喺前面呢部分咧，我哋加翻啲紅鐵葉咁你紅鐵葉嚟講咧，最長咧都係大約係15寸到嘅啫15寸。咁我哋可以喺呢個5點位開始加啦呢啲位置斜斜地向翻裡面咁你可以有啲長有啲短啦呢啲位置。咁你可以加啲葉落去咁可以有啲形成佢一個層次咁樣啦呢啲位置咁可以屈一屈佢，等佢彎彎地都得嘅
咁樣少少向裡面擺裡面擺。咁喺呢個時候，我哋亦都可以加翻少少沙巴葉先咁你可以咧，咁喺佢前面啦、側邊呢啲位置咧，咁加少少葉咁可以咧就大塊嗰啲先加大塊嗰啲先加，咁然後咧就一陣間先加啲細嘅咁大概咁樣，我哋已經加晒啲葉㗎啦。咁大家見到咧已經擺好晒所有啲嘅椰葉啦、紫羅蘭啦就同埋咧紅鐵葉沙巴咁樣啦。咁跟住落嚟咧，我要擺今日嘅主花咁我哋就本身嚟講咧我哋咧都係用一啲短啲嘅木百合咁你大概嚟講咧，你預個長度咧都係5寸至7寸到5寸至7寸。咁我哋集中咧我哋擺喺咧就左邊左邊，即係喺呢啲嘅椰葉嘅前面等佢形成有個對比因為佢比較上係淺色啲咁你就集中咧我哋都係擺晒喺呢一個位置啦咁就5寸6寸7寸到咁你可以將佢咧加晒喺呢一個位置將佢咧形成一個好似一個花咁樣將所有啲木百合都係5寸至7寸擺埋一堆咁好似另一個花咁樣嘅望落去。咁另外一邊咧我哋可以就擺2個圍欄咁我哋可以咧就呢啲葉我哋搣減啲啦因為佢始終咧都會係阻住你擺花咁我哋可以咧喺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擺2個圍欄啦咁你可以咧一個喺5點啦，一個喺泥側6點係啦，2個圍欄大家少少對住嘅咁之間位置咧，我哋可以加啲咧短短地嘅一啲嘅玫瑰啦咁你可以預翻佢咧就大約咧一樣啦咁我哋都係最長嗰支咧，其實咧就都係9寸到嘅啫咁我哋可以咧喺呢一個中間呢個位置開始加呢個位置9寸咁你其餘嗰啲嚟講啦咁7寸啦因為呢啲5寸咁樣咁將佢都係集中喺晒中間呢啲位置嘅呢啲位置，因為密少少擺得呢啲位喺泥質呢啲位都可以加。裏面都可以加集中晒喺中間呢一部分即係一個組群grouping 嘅技巧喺中間擺落去。咁喺呢個時候咧都要再加多少少葉嘅咁我哋可以咧譬如有一啲沙巴葉喺後邊啦補翻下呢個背葉呢個位置啦好啫，咁你可以加啲長長地嘅喺後邊呢啲位椰葉紫羅蘭嘅後面咁樣咁其他側邊呢啲咧就可以加啲細塊少少啦呢啲細少少就可以加翻喺泥側較為高嘅位置啦，呢啲位可以加翻少少沙巴葉咁呢個位置咧都仍然都要加少少葉嘅你可以喺呢啲位咧都可以加翻啲少少沙巴葉啦甚至可以2塊一齊加落去都可以好啦，咁啲葉都差唔多擺好晒啦咁最後我哋加少少碎花咁你可以譬如攞一啲嘅無忘鵝啦咁大約嚟講咧都係咧5寸6寸到嘅啫咁長啲嗰啲可以擺下邊泥質呢啲位置咁啲花咧就盡量係向天嘅呢啲位置咧咁靠近咧呢個圍欄呢部分啦咁我都要加少少咁另外咧如果譬如你仲有一啲碎花，譬如好似今日我哋有呢啲嘅綠足球啦咁你可以咧有少少咧拋翻出嚟咁個長度嚟講咧都係5寸6寸到嘅啫咁 OK 嘅啦。咁
咁大家見到咧，今日我做呢一盤咧嚇，咁係一個地台式嘅設計嚇。咁我主要咧就用到呢一啲嘅椰葉啦嚇，好長嘅椰葉。咁咧就同埋呢一個嘅紫羅蘭咧，就做一個主要嘅線條嚇。咁其他嘅花咧，我哋就唔需要太長啦咁集中晒咧喺呢個焦點即係5點、6點、7點呢個位置嚇。咁就今日個花材咧用得上比較上個種類係會多啲。咁如果譬如你我冇咁多種類嘅花喎，咁你亦都可以簡化佢嘅咁就除咗係線條之外咧，你呢處用1、2種花咧，其實都 OK。咁最緊要咧唔需要太長我哋想形成一個比較上大啲嘅對比嘅咁大家呢個禮拜日都可以試下用呢個方法去做一盤地台式嘅擺設咧。